大家好，今日咧就係第2集啦。咁今日咧會探討一啲喺災後咧有啲嘅常見嘅情緒㗎噃。咁情緒咧其實係好緊要嘅，因為我哋係本能反應咧喺唔同嘅環境，我哋應對唔同環境嘅時候咧，我哋情緒咧會幫我哋咧有一個好快嘅反應。同時呢個情緒咧係表達咗有一啲嘅我哋心底裡面嘅需要。如果了解到我哋嘅情緒咧，其實亦都了解到我哋嘅需要，亦都令到我哋咧同其他人嘅同理心咧大好多嘅。咁當我哋如果有好強烈嘅情緒咧，同時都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啦，影響我哋嘅言行啦，甚至影響我哋生理嘅喎。咁今日咧，我哋透過一啲嘅情緒認識咧，係可以點樣可以令到咧安慰到其他人啦，亦都可以知道佢嘅由來啦，點解會發生啦，提示我哋啲乜嘢啦，甚至係我哋點樣處理。咁喺哀傷嘅過程裡面咧，咁好多時咧最大嘅情緒當然係悲痛啦，係咪？佢悲痛嘅意思咧就係我哋係損失咗一啲我哋好緊要嘅嘢。咁當然係對一啲失去摯愛嘅人，或者佢哋失去咗家園嘅人，咁佢當然會有好大嘅悲痛。而呢種悲痛咧，會令到佢哋會匿埋啦，唔想講嘢啦，哭泣啦，讓我哋咧，其實我哋都會反思翻個過程啦。所以喺呢個咁大嘅悲痛咧，會令到佢哋不斷咁樣去回想翻之前嘅事物嘅發生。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原來對佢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重大嘅損失。另外就係有一啲嘅震驚啦，因為咁大件事發生，其實冇人預料到，亦都冇人估計到，所以會令到我哋個接受能力，接受唔到啊！啲太大嘅嘢，所以我覺得好震驚，甚至令到我咧好似集中唔到精神咁樣。再而落嚟咧我哋可能會有一個好麻木嘅感覺，因為呢個麻木都係嚟保護我哋。因為當我哋發生嘅時候咧，我哋接受唔到呢啲情況咧，我哋唔想去理啦，我哋有啲嘅機制咧，其實想我哋逃避呢啲咁嘅痛，所以我哋會變得麻木。而呢個麻木咧，會引致我哋咧，會可能都冇辦法集中到精神啦，甚至我哋好似恍恍惚惚咁啦，亦都會有陣時咧，我哋好攰，加上我哋身體上咧不斷咁樣去思想咧，不斷重複去諗嘢咧，我哋精神係好疲累。發覺你會見到一啲嘅災民咧，佢會比較攰啦，好疲累啦，但係同時佢都係不斷咁樣去想住之前嘅事物，因為震驚啊嘛，因為呢啲人事同埋一啲聲音喺一個咁大嘅層面去發生呢個災禍嘅時候咧，所有嘢咧喺腦部咧就好似一隻 CD 咁樣，將一個戒刀一戒，將所有嘅深刻嘢突然間喺佢腦裏面咧形成一個好大嘅記憶。所以有一啲時候我哋會好驚，另一個情緒就係好驚、好害怕。我哋害怕，因為頭先講到我哋應該好大嘅震撼咧，令到我哋會喺我哋聽到聲啦，我哋甚至可能睇到啲畫面啦，甚至一啲好類似嘅嘢咧，都會勾起我哋諗翻好多好多嘢，而且我哋個腦咧不斷咁樣運作咧，係一個進入一個好具備嘅狀態啦，係一個戒備狀態，所以令到我哋咧好容易就驚醒啦，甚至可能我哋瞓唔着啦，有一啲嘢咧我哋就會彈起咗，控制唔到。亦都有另一個情緒就係憤怒，呢個憤怒咧其實係有幫助嘅，因為憤怒咧可以令到我哋保護我哋自己，有能力嘅。我哋生理上咧，我哋咧即刻咧就好似
啲血咧去到我哋四肢裏面，去到一個戰或逃嘅狀態。咁當然啦，當我哋憤怒咧，我哋就去爭取翻我哋嘅又覺得嘅唔公平啦，或者保護翻我哋咧。同時呢個憤怒咧係一個表層情緒，係幫我哋咧係保護緊我哋嘅深層情緒，例如悲痛啦，例如係無奈啦，例如可能好驚恐啦。咁呢啲咧讓到我哋咧其實係了解到情緒原來係保護緊我哋。另外一個咧都比較令到我哋都幾痛苦，就係一個內疚。因為特別係幸存者嘅內疚，即是話當我哋嘅家人離去嘅時候，點解問一句點解唔係我哋嘅？我哋好似背叛咗佢喎，因為其實點解唔係我啦？咁所以呢樣嘢咧，令到自己咧好自責。同時有啲嘢我哋會覺得，我哋反反覆覆去諗翻，係咪我哋做得唔夠好咧？我喺服務長者咧，其實好多長者咧失去咗配偶咧嘅時候，都會有呢啲內疚嘅心情，讓佢覺得唔好過，讓佢自責，讓佢覺得唔值得會活得更加好。所以呢種情緒亦都會令到自己唔俾自己好過，甚至有啲嘅好少嘅意外咧都會發生，因為呢個係潛意識令到我哋咧，其實我哋唔想，我哋好似背叛緊。如果我哋活得好嘅時候咧，咁其他人其實我覺得就係好唔抵啦。所以呢一樣嘢咧係都幾摧毀性。所以如果我哋今日咧，我都會講下內疚點樣處理嚇。咁亦都有啲個案咧，其實當我哋內疚嘅時候咧，可以點咧？可以安慰到我哋嘅身邊嘅人咧。第一，你再做得最好，你都冇辦法，因為呢個唔係你所能及嘅，因為係咁多人啦，其實都冇得避免，係嘛？如果可以避免嘅，咁已經唔係一個意外啦。同時，如果我哋成日好多時都會責怪翻，我點解冇做得好啦？或者我早啲到咧，我可能見到佢最後一面啦。咁呢個咧，亦都係有陣時呢個係根本就係一個意外嚇。我哋重複，就算我哋再重演呢個事件咧，我哋都會重複翻之前嘅動作，因為我哋會受限到我哋嘅認知啦，我哋嘅習性啦，所以咧，就算你做得幾好咧，你基本上咧都未必改變到事情。所以咧，我哋都要俾翻自己一個原諒自己嚇，因為人誰無過，而且呢種過失其實唔關我哋事。所以另一方面就係，如果將我哋嘅角色調換啦，你嘅親朋戚友會唔會想你唔開心咧？你估佢哋想你點樣咧？我相信佢哋個個都會覺得你應該活得更加好，因為佢愛你嘅話，佢都想你活得更加好。同時，如果你活得唔好嘅時候，佢喺另一邊，佢都唔會開心，係咪？咁所以，如果你活得好，其實另一個意義就係話，你當佢有啲咩嘅遺願，或者佢有啲咧，有啲嘢可以成全咧，你應該幫佢成全咗落去，讓佢嘅愛繼續可以喺你生命度流動。同時有一樣嘢咧，就係就算佢唔喺度咧，唔等於佢嘅愛唔喺度喎。就好似而家咁樣咯。雖然我而家我都見唔到我太太或者見唔到我親人嘅，咁但係我愛係冇斷到。愛其實都係跨越時空、跨越空間，所以如果我哋保留呢個愛，其實我哋冇聯繫，就算佢唔喺度，我哋都聯繫到。有好多人就勸佢，唔好諗啦，咁呢啲過咗去啦，其實唔得嘅嚇。
同時話俾佢聽，永遠佢嘅愛都保留喺度，讓我哋繼續咧去完成佢下半場佢想做嘅嘢，因為呢個先係正正佢哋想你可以幫到佢實現嘅。另一啲可以幫到嘅話就係宗教嗱，如果佢有宗教嘅時候咧咁可以同佢講返宗教嘅語言啦，或者神可能有佢嘅決定啦，可能而家已經喺天堂啦，可能係被愛緊啦，咁我哋唔知如果我哋有個信仰嘅時候，可能會托得起，即係自己覺得我哋應該要放心一切咧，其實係有一啲主宰幫到我哋。就算佛教啦，可能佢已經圓滿咗呢一生去完行咗佢嘅旅程，你同佢有緣分，係今生嘅嘢已經係完結咗，同時佢一個好好嘅未來等緊佢，咁你都有一個好好嘅未來。所以如果有宗教嘅話咧，咁你哋都可以用一啲宗教嘅術語啦、嘅語言啦，可以同佢哋溝通，可能會有好效果。當然佢都會埋怨即係上天呢啲嘅情況啦。咁如果都俾佢哋去表達啦，咁讓佢釋懷啦。其實呢啲一個悼念或者咧係呢個可能都係一個佢舒緩嘅過程呢個咧哀傷嘅過程咧都有個時間，讓佢接納，讓佢有反覆，讓佢有沉澱，佢先可以過渡，亦都係有另一個意義可以活得更加好。咁當然，如果佢真係搞唔掂嘅話，可能就要邀請一啲嘅專業人士啦，去幫佢啦。同時，你嘅關心亦都係好緊要咁人與人之間嘅關心咧，係可能係比一啲嘅良藥更加有效，甚至未必我哋一定係一啲專家，而且佢感受到你嘅關心咧，佢已經有好大嘅力量。咁今日咧，我哋都希望咧，大家咧都能夠咧祝福我哋嘅即係一啲嘅朋友啦咁我哋即係佢需要幫手嘅時候咧，我哋都盡量俾予安慰啦，亦都讓佢更加釋懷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集嘅目的。多謝大家。